跟住同大家一齊睇香港嘅花車巡遊啊！其實呢個花車巡遊已經開始咗好多年，但係今年我都係第一次過嚟睇，喺尖沙咀嘅鐘樓呢度開始出發，啲花車排晒隊準備出發，呢度真係超多人啊！今年係馬年，我哋見到啲白色嘅馬行緊出嚟喎。而家呢度睇嘅感覺就好似喺沙田馬場嗰度睇緊啲馬行沙圈咁樣，逐隻俾你慢慢欣賞。真係太多人，希望大家都可以感受一下熱鬧嘅氣氛啦。呢架國泰嘅花車而家就係首經過廣東道啦。我哋嚟到彌敦道呢度花車巡遊結尾嘅位置，原來對面呢個位置所有花車都會停低喺度表演嘅。呢個位置都係有啲遠，我哋而家決定行去前面正中嗰度，近距離睇花車巡遊。小火車啊，承載住一代又一代香港人嘅美好回憶啊！花車以麥當勞標誌性嘅紅色、黃色打造啦，車廂以及車尾咧，不斷以以及薯條裝飾配上經典嘅嘛，展現麥當勞歡樂夢幻及歷久常新嘅形象。喺車上面咧，仲有大家好熟悉嘅朋友啊，麥當勞叔叔、小肥肥、白娟娟同埋漢堡神偷都喺度啊！到河馬年嘅花車出場啦！適逢20週年，香港迪士尼樂園帶嚟 The Most Magical Party of All， 將歡樂傳遍全場，一齊喜迎馬年啊！家族咧換上新興造型登場啊！花車匯集咗海洋列車啦、纜車啦以及摩天輪等等嘅標誌性元素啊！盡展海洋公園本身多元嘅魅力啊！當然唔少得有威威以及佢好友啊，連同可愛嘅動物大使向大家拜年啊！Come on，Bravo， 非常精彩，俾掌聲佢哋來自意大利嘅奇幻恐龍。Thank you, Commodore。
Yeah, let's give the big hand to Tanora Dance Group and also to SDM Jazz and Ballet Academy. You will never see the talent show with us, so yeah, you will never. 今年咧，佢哋係會以牡丹盛放迎新歲，優質好客共繁榮為主題啊！亦都預意住新年咧萬象更新啊，富貴吉祥，百業興旺啊！